大家好，我係校園電視台嘅潘俊峰，呢個應該就係跳遠比賽。我而家就訪問下呢位同學啦。同學，請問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陳正元。咁有乜嘢必殺技可以介紹俾我哋呢？同埋你嘅心情係點樣嘅呢？我心情當然係好開心啦。有必殺技嘅就係將個鏟放平之後推上去。如果冇咗你，我哋嘅跳遠比賽我哋都唔可以繼續進行，因為如果冇咗你，我哋嘅跳遠運動員就唔可能發揮到自己嘅能力。如果有咗你，我哋就可以鋪平啲沙，令佢哋安全啲，有心理準備，可以快啲降落。大家好，我係救世軍專業慈善基金和後生學校嘅小記者姜佩琳。大家好，我係4E班梁小月。我想問下你啱啱參加嘅係咩比賽啊？啱啱參加嘅係60米比賽。咁你有咩心情啊？我覺得非常開心。今日一陣間下午仲有冇咩比賽啊？我下午之後要參加4×100米比賽。咁你有冇咩緊張嘅心情啊？我覺得好緊張，唔知道可唔可以跑第1同埋第2，加油啦，大家！